香港人咧就會即刻體諒同埋明白嘅，大殺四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來到靈芝甜品，我是雨仙。3個禮拜咧就係我嘅生日週啦。咁其實咧我自己嘅生日咧喺我以前一路以嚟咧都好少會特別慶祝嘅。咁咧就係即係普通同屋企人咁樣食個蛋糕咁就算㗎啦咁樣。咁啊今年咧就非常之特別啦，因為可能大家都覺得哇，即係驚我冇人同慶祝啦咁樣啦。咁所以咧就有唔同嘅人咧都幫我安排啦咁樣。咁其中有一個咧就係一紮人咁樣啦，就係一個驚喜生日會啦。咁我覺得咧驚喜生日會咧，我唔知大家會點諗啦。其實有啲人就可能覺得，哎呀好無聊啊驚喜係咪？即係唔使咁多驚喜啦。但係有時我又覺得咧，喺嗰個製造驚喜嘅過程裏邊咧，即係互相之間咧有一啲嘅即係又唔可以俾你知，但係咧又唔小心其實透露咗啊咁樣。跟住咧自己咧又會有啲懷疑點解咁啱嘅咁樣。咁但係咧又覺得可能我諗多咗啦咁樣，或者人哋根本冇人記得我生日啦咁樣。咁啊，當我見到其中一個粉絲嘅時候咧，可能咧佢已經有提過另外嗰啲人咧，佢哋約咗食飯。咁我心諗點解佢會知嘅咧？咁我自己咧又即係各懷鬼胎係咪？咁我又覺得哎呀唔好意思俾佢知道我同佢哋食飯冇叫佢喎。咁所以咧我就會就即刻就快脆拉過，唔好俾佢知道。即係咧大家嗰種角力啊咁樣咧你又諗住咁，我又諗住咁。咁咧就覺得最後呢件事係俾佢哋成功咗咧，我覺得係好搞笑啊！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咧大家諗翻轉頭咧都好多好好笑、好美好嘅回憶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其實做一個驚喜嘅安排，或者咧有一個心思為另一個人去安排一件事嘅時候咧，其實受者又會覺得好得意啦，好多回憶啦。其實你付出嗰啲人咧，其實我覺得佢哋都好似都好多好開心嘅，之後大家就會講翻我聽。哎呀，其實嗰陣時就已經點，嗰陣時又點。我覺得呢啲咁樣嘅回憶咧，即係喺人生裏邊，即係人生就翻工翻學係咪？就食飯瞓覺咁樣係嘛？咁如果中間有人願意付出呢啲時間，跟住咧大家咁樣去有一個製造一個咁樣嘅回憶咧，我覺得即係好似係一個人生嘅一個調味料，其實都唔錯嘅。早排咧就兩個仔咧就翻咗香港啦，係住喺我奶奶屋企啦，間中又會探下我媽啊，探下我爸咁樣啦。咁完咗之後，佢哋翻嚟咧，細佬咧就話咧嫲嫲話咧，如果第時即係想翻香港啊，咁啊翻香港住，咁就可以請工人咁樣，咁啊就唔使自己做家務咁辛苦啦。咁即係對於我嚟講咧，我都覺得哇！即係以前咧係真係覺得好似冇工人係一個世界末日嘅事嚟㗎，真係㗎。咁咧而家咧係我都記得我第一年嚟咧係真係不停咁即係喺度抱怨啊，係咪？點解要洗碗啊？點解要即係做晾衫洗衫呢啲？真係覺得好無聊啊！日日都要重複做，嘥晒我啲時間啊咁樣。我時間唔應該做呢啲嘢㗎咁樣。咁即係嗰陣時係真係咁樣諗㗎，同埋係會真係呱呱叫。咁而家咧係已經習慣咗啦，覺得生活就係要做呢啲嘢㗎啦。咩叫生活啊？咪就係要幹活啊嘛，係咪？咁就係要做一啲日常你要食飯瞓覺，就要煮飯啊、洗碗啊，係嘛？要維持清潔啊，呢啲打掃衞生啊，即係生活唔係淨係做嘢咯。咁我就發覺即係喺香港咧，就係大家嘅生活就係咩咧？就只係工作，學生咧就只係讀書，其他嘢一律都唔好做。即係呢種就係香港一路就係咁樣去成長啊！即係自己做女嘅時候，阿媽就會覺得，我係阿媽，我做晒所有家頭細務。你係仔女，你就讀好你嘅書就得㗎啦。出嚟做嘢，你就做嘢賺錢就得㗎啦。咁咧就好似家務咧係一係工人做，一係就阿媽全職阿媽做，其他人咧就一律都唔使做。咁咧呢種咁樣嘅成長方法咧，我係覺得其實真係會令到好多香港人咧去到外國咧係極度痛苦啊！係完全好似好難適應，覺得好似人生點解我要自己洗衫啊？點解我要自己做？即係自己照顧自己咧，覺得呢件事係一件好困難嘅事。所以我覺得咧係搞到咧，即係所有香港人咧要移民嗰啲咧，哇！大家第一年大家都真係想死咁滯。咁而家咧已經5年啦，咁真係慣咗啦。所以我覺得而家咧個心態就係覺得做呢啲家務係
basic 㗎啦，係咪？最基本冇乜特別，又唔覺得好辛苦喎而家。咁再有額外嘅其他嘅嘢，可能你係會有工作啊，有你自己娛樂啊，有你自己嘅運動啊，有你自己嘅生活啊咁樣。咁呢啲真係生活咯。台灣嘅朋友，我教你一樣嘢啊，即係如果你同香港人咧去溝通咧，好簡單嘅咋。你記住香港人嘅思維咧，就係做嘢係最重要嘅，工作係第一嘅。咁所以咧，任何嘅事情咧，你只要攞工作出嚟講咧，香港人咧就會即刻體諒同埋明白嘅。咁例如咧就係、如果你唔想去嗰個地方，或者咩事都好啦，你只要講，哎呀我要返工啊咁樣咧，全世界嘅人都會覺得，哎呀即係哎呀返工咁冇辦法，即係唔可以請假㗎嘛。咁所以咧就算係你嘅太太嘛100歲大壽啊，你只要同佢講，哎呀嗰日要返工啊咁樣咧，冇人覺得你一定要嚟㗎，就會覺得咁冇辦法啦咁樣。呢個就係咧香港人嘅價值觀啊。所以咧，你如果有咩事，你就只要講一句嗰日要返工啊咁樣咧，係大家都殺晒㗎啦，大殺四方。唔同嘅國家咧都有唔同嘅即係嗰個價值觀啦。咁所以咧，以前咧我有個學生咧係巴基斯坦㗎嘛，我都好似有講過㗎。咁巴基斯坦嘅學生係點樣咧？佢哋讀咗3年嘅 DSE 讀好咗嗰科，然後到考嗰日佢冇去到喎。點解啊？因為佢話：哎呀，我阿姨咧就喺巴基斯坦嚟香港，因為要接機啊，所以就唔可以考試啦。咁我即刻吓，但係佢側邊嘅同學係話：哎呀，咁冇辦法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每一個地方嘅人咧，佢哋嗰個重視啲乜嘢係唔同㗎。即係佢哋覺得哇，親人嚟係比讀書仲要好多倍㗎。咁所以梗係要接咗機先啦。考試呢啲嘢唔緊要啦，唔考咪罷咯，咁樣㗎。所以即係。喺台灣咧就一定唔係工作第一㗎，喺台灣咧就一定係生活品質係第一㗎，所以咧亦都唔會係錢第一㗎。喺台灣如果你下下講錢咧，台灣人會覺得好市儈啦，好奇怪啦咁樣。台灣人咧係講情㗎，係會好講大家之間個關係啊為第一㗎。所以咧，如果你要同台灣人溝通咧，你真係第一時間你係諗下，點樣令到大家開心，點樣令到呢個關係可以維持。點樣令到呢個感情可以更好？可以互相嘅去付出，呢一種咧，我覺得就係台灣人嘅特質嚟。哇！咁咧就收到好多禮物啦。呢個咧係一盞燈啦，咁喺我個樣喺度都好靚，係咪？跟住咧就有啲花花草草啊，咁我又好中意啦。咁咧仲有呢張卡咧就係林記嘅生意長長久久。咁咧我都希望大家咧真係要訂雜配啦。因為咧你訂糖水咧，我覺得我咧就比較容易控制啦，又比較容易做啦。因為咧做蛋糕咧唔係唔中意做，係而家咧冇人幫我手咧，我覺得自己一個人做完一個蛋糕咧係真係幾攰下嘅。咁所以咧我希望大家體諒啦。蛋糕咧我真係可能唔係好即係好有能力去做到啊，因為咧做唔到幾多啊，同埋真係都幾攰啊。咁但係糖水我覺得我仲 handle 到，咁所以咧如果有時間有興趣就可以嚟訂我嘅林記嘅糖水，而家咧都可以用減糖啦或者無糖嘅，咁所以咧大家咧就不妨記得要訂啊，咁你先係真係支持林記㗎。如果你咧仲未訂過嘅話咧，快啲訂啦，知唔知啊？好啦，今天分享到這裡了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